咁啊，希望香港商會 OK 啲啦。咁啊，麻煩啦呢位觀眾咁啊，幫手睇，幫手試一試睇睇。撳錯掣。咁啊，希望唔好叻啦。咁啊，繼續主線先。喂，手機都仲係未搞到個 chat room 喎，好煩。佢要個 server， 佢係要我直播咗夠某個秒數先可以撳到個直播出嚟個手機。我諗我手機都 ready 啦。咁就我記得我之前卡緊嘅，卡咗喺邊呢？咁啊話説就卡咗喺唔係呢個都未搞前面呢堆嘢，卡咗喺等等啊 ，OK 嘛 OK 嘛，我睇唔到留言 OK 嘛 OK 啊，好啊，睇睇先。咦？佢喺邊？等等啊！真係難啊！冇啊！凌空嚟咯，令個驚嚇場面跌咗落去，我真係渣都冇得剩。稍等啊！喂，搞錯啊！黐孖筋！黐孖筋咁都睇到我，你冇病啊！我頂呢個掣，撳唔到佢，我就快死啦！已經俾打到。黐孖筋！喂喂，咁遠做乜嘢啊？我得罪咗佢。喂，仲追緊嚟啊！喂，傻的嗎？我想打場交啫，仲追緊你？喂，唔係一開始就打死我嘛？咁想？喂喂，我跳啦，契弟，撳咗輸入法，已經俾佢打到殘血。喂，我叫你落去啊，做乜嘢？睇我唔到啦個，黐孖筋，打到我啲血冇晒，應該點打？傻的嗎？一嚟搞啲咁嘅嘢。咁啊，我已經發現咗一個破解呢一關嘅方法，好厲害嘅。咁啊，我希望一次用到呢個方法搞掂晒啦。喂喂喂，跌咗落去，係大鑊，得啦，我已經可以預計到可以卡關。啱出嚟，啱出嚟，我死硬。頭先又俾肥咗幾下，喂喂，哇哇，我跳，肥槍契弟，喂，想射出，喂，得啦，今日我未用我方法死翻次先算啊，俾佢扣咁多血點鬼彈？我射槍黐孖筋，明明我都冇飛到佢個紅光，佢自己無啦啦紅光 scan 咗埋嚟，黐線，冇咁聰明，平時嗰啲飛機嗰啲無人飛機都冇咁勁。啊係啦，咁啊卡喺度嘅，咁啊而家嘗試用我方法先啊，應該冇可以做到。喂喂，做乜嘢啊？飛咗落街啊！自己黐孖筋。係好，咁我大力頂落。喂，大力落。大鑊，又俾佢扣咗啲，呢啲血，
好快扣得晒㗎啦。佢做乜鬼啊？自己飛落去，我想企喺條鋼線度，佢自己。喂，又你？我睇到啊，匿翻陣先。屌！咁啊，仆街啦！等我飛翻一排，消除咗佢嗰個疑惑先。得唔得咧？得㗎啩？好似唔得。喂，佢又飛落街，唔得啦！佢又發現咗好難玩，明明之前係唔會發現我嘅。唉，衝落去死啊！有一隻抽啊！喂，黐線！喂，咁矛嘅電腦個系統屈我跳落去嘅，我明明想企喺條鋼線度。之前都自己會調整到判定咗喺條鋼線度，黐孖筋，屈機喂，屈我死喎電腦，矛柴，矛盾，唉，我睇住先，喂，冷靜，我行得小心啲先嚇，黐孖筋，咁啊，我方法點咧就係、平時我咪咁跳落去打幾個啊嘛，咁啊將呢個動作 loop 翻一兩次咧，咁就易打好多。嚟啊，應該過到嘅。嗱，注明啊嚇，我係冇試過成功㗎嚇。如果未成功咗，照計係會 save 咗嘅，所以係。喂 ，loop 啊俾我！可唔可以？哎呀，佢做乜？唉，佢成日打到咁上下咧，自己又掣轉咗做，即係嗰個咩啊？煙霧彈咧，明明我想擋格咧，即係反擊咧，佢就掉咗煙霧彈。一掉啲煙霧彈咧，跟住啲電腦就會發神經有射槍，即係開槍。一開槍我就好難打。佢知唔知我度？佢知唔知啊？試下先。嚟！喂 ，loop 唔到添。喂，跳啊！我就快冇血啦。哇，喊出嚟跳！喂，做咩唔跳？咁樣輸入法。喂 ，OP。黐孖筋。做乜嘢今日咁唔順利？喂，我頭先想睇定一有黃色，跟住 loop 落去咧打佢，跟住無鳩啦啦跳咗落去啊！我頂佢個掣。咁啊，其實基本上咧個情況係，因為我咁樣跳落去咧，黃色掣咁樣剔單咧，佢係爆死咁嘅啲嘢。咁即係其實我可以 loop 一次嘅時候，我已經計埋第一次嘅時候咧，咁即係連續兩次啦，已經死咗6、7個人嘅，咁啊易打好多。咁啊，而家再試一次啊！呢個方法照係 work 嘅。可以話係利用隻 game 嘅少少嘅漏洞。哇！嗰啲 medic 想救人好煩。
喂，我已經閒血啦。如果 loop 多次都有機會贏。嗱，佢一靜咗，即係佢唔知我會同一個位再落去。咁啊，基於我咁低血 loop 落去都係會死嘅。哇！佢個死人紅色 scanner 有粒 scan。喂，咁矛嘅喂，好矛喎！喂，無啦啦又係 scan 埋嚟嘅，好矛喎電腦，黐線。咁但係其實基本上 loop 到咧，真係我應該要第一次落去就唔好太亂戰啦，即係快啲上去 loop。頭先有亂戰咗少少啊嘛，啲血降到 OK 低嘅，主要就要保持血量，呢個係關鍵中嘅關，就不能肉搏，太多人。嗱，認住啊，大家認咗啲血量。嗱，黃色啦，咁打得啦。一個、兩個、三個、四個，嗱，已經5個啦。咁之後 loop 嘅時候有多5個嘞喎，所以其實好用。仲有血量上去，飛遠啲先。咁啊，靜咗啦，亦都係有機會下面班友係唔知我會同個地方再落去。咁啊，要小心啲避過去啦。既然係咁久嘅時候。嗱，你冇，喂，又 scan 埋嚟，喂，好矛啊，好矛啊，啲黐孖筋又係無啦啦 scan 埋嚟，追過嚟啊，仲要，喂，好矛，黐線，不過搞掂咗啲飛機先啊，咁矛嘅喂，好矛啊，追緊過嚟啊仲，哇，叫架車出嚟玩下先。走佬，冇晒血啦！一嚟就炸中我契弟，玩一玩賽車先嘅咁。有啲血，點唔係喎？嗰架車嘅血。啊！唔好撞。基本上我係唔會刻意去避嗰啲導彈，好難避，因為都揸緊車。有時就唔覺意要自己避咗啦。喂，擋咗添㗎！鏟咗埋添，嘣，冇問題啊，啱出嚟，架車夠硬，頂得住，又嚟到咁窄嘅路口啊嘛，我開心。喂，咁矛嘅轉咗彎，轉錯彎，哇，咁多兵嘅。好多觀音咩吓？要咁多兵嚟做咩？仲要紅衫兵仔，喂，乜機啊嘛？你個叻！
真係切合翻我形象。想走佢哋係咪？鏟佢，嬲啊！憤怒揸車，憤怒司機，的士判官啊！追到見翻啦，車尾燈見到啦，屈避開，佢話發射啦喂，射唔出，射啦喂，係得啦，直衝，避開，喂，矛啊！呢架車咧係好鬼快，喂！你一勁近係撞中硬嘅喎，都係唔好同佢太近。喂，好勁！我之前都係唔夠呢架車彈，嗰啲彈好快，仲係兩排一齊嚟。跟住又嚟到呢啲位咯，直路好難避嘅。追到未啊？啟德王！喂，唔好！哇，真係中！我避到，我避到！哇！哇，冇！哇，中啊！冇啊，就爆！哇，黐孖筋佢！係我中場。喂，射啦！哦 shit！ 我死啦！我死啦！死硬！喂，射啦！射唔出！喂 shit！ 射唔出！好鬼煩啊！佢揸住車咧，嗰支炮咧同平時 Battle Mode 係佢係咁極都唔出，佢要啱佢又要瞄咧，好煩，瞄勁耐。咁我睇下有冇得 upgrade 啦，唉，真係慘！揸車又輸，打交又輸，咁啊打翻交。揸車又先唔係想揸，係咁啱俾人打到去嗰度，唔單再揸。喺呢個要事，打翻呢度先。希望今日唔會卡好耐啦。呀，5個啦。啱出嚟。喂，好矛，又打我，從後。喂，我唔驚啊，唔驚，我係好驚啊，係唔打住啊！喂，唔好，避唔到，冇乜血我已經。打啲邊皮先，走。得啦，個警備又下降咗啦，但係問題佢個死人飛機又飛嚟飛去。今日 loop 啦，可以終於嘛 ？loop 得啦嘛今次。唔係喎，佢好似知我喺度喎。試下行出去會唔會俾你肥就知。唔止喎，loop 得。
嗱，你喺呢次嘅爭幾遠？喂！嗱，呢次其實真係爭好遠，佢可以即刻巴低幾個。They will remember you, Master Bruce. I promise. Your sacrifice will not be in vain. 唉，一係就一陣間我早啲 loop 啦，太遲 loop 咧啲血冇晒，好狗其實呢招。咁我照計都係必勝變法嚟嘅，我自己覺得。我係冇參考任何人㗎，我係自己諗出嚟，雖然唔係啲咩好獨特嘅嘢，呢個真係冇睇人。當然可能你就咁過啦，但係係啦，我就諗呢個方法啦。打死佢哋！人開咗佢啦！喂，賤人！啲 medic 要打死佢。走！我哋睇下邊度冇咁易有飛機嘅，好鬼死麻煩，私人飛機，好似知我喺度。佢真係知我喺度喎，賤人！啲聲仲喺度，冇咗啦！屌，又有呢個私人飛機。嗱，你冇 spot 到我啊，頂你㗎！契弟，翻轉頭，得啦，佢唔知我喺度，應該唔知喎而家。喂，又發現又係咁，靠緊我血，啲死人槍好痛。我睇下飛機喺邊先，咬架飛機大佬。搞唔到。我要 loop 多次啊 ，loop 多次我就有勝算。走鋼屎，你唔好又跌落去啊！打鑊你啊！睇可唔可以8、5個今次？嗱，爭幾遠？喂，我擋咗㗎，唔好屈我啊！防守形態，對班契弟一定係打我啊！一定係一埋嚟就打我。喂，擋到，冇問題。跟住電擊。喂，唔得嘅。冇咗啊，係咪嗰個？我贏㗎啦！我阻我真係。你一次做咩？得啦。防守。知星。啊！贏啦！會太勁。秋名山之戰。哦。點睇？自創 loop 一次大法 ，loop 一次殺5個，你話抵唔抵玩先？爭勁遠喎！你俾多5個人圍喎，大佬，有槍有剩喎班契弟。我而家驚俾佢個死人飛機發現，好煩，匿埋一邊先。跟住插埋嗰邊嗰個兩個咩先？哇！
總算搞掂一樣嘢啊 ！nice。啲徒手拆電器真係難到我哋嘅家居博士 Batman 點睇？哇！睇睇先。係咪有人啊？下面成堆好似。喂！你班契弟咁渣嘅，我想揾人打交喎，我喊出嚟，賤人！呢啲好打啫，冇槍冇食，流浪。又嚟一個，又嚟一個。哇！喊出嚟，賤人，成日攬我。哇！嚇死！喂，俾佢掰咗下。冇點睇。咁啊話説好笑，頭先我咁啱立到個高登嘅人開台打 LL， 跟住好笑，佢俾佢阿媽驚，即係佢阿媽喺度，即係又係啲點解唔揾工啊？依樣嗰樣。咁我都戥佢難過，亦都覺得又唔係話笑鳩佢，但係成件事好滑稽咯，頂！點睇？咁啊，哥就是北卡，唔係北卡索，係北卡關。點睇？咁啊，50幾米邊度？呢度啊！我未爆佢頭先。喺邊啊？遙控契弟。徒手插電器第2下。今日嘅第2下，因為佢一日爆唔知幾下㗎。即係都話佢考警察一定贏，有呢個咩啊？爪壓力啊！黐孖筋的強。嚇新 commander 咁好笑啊！邊個新敵人啊？代替咗阿喊麗。咁啊上集提要啦，發現咗阿喊麗就係呢個 Jason 圖定 James 圖。Deathstroke shit。Slay 喎 Deathstroke。咁啊小弟識佢因為睇 Arrow 啦嘛。Arrow 第2季啊，嗰個 Deathstroke 嗰個演員做得幾好。即係幾好係純粹從一個觀眾角度啦，我係唔熟漫畫嘅。係啦，咁我唔知佢演得神唔神似啦，但係嗰個人又演得幾好嘅。因為佢之前演嗰啲唔知斯巴達定咩嗰啲勇士啊，都係套戲，都係套劇定套戲嘅應該。咁佢演得幾好。咁啊 Arrow 啦，電影唔係電影電視劇啦，咁啊推介大家睇頭1、2季啦，之後就唔使睇啦，因為第3季係廢。係啦，咁啊。當然，如果你話關於 superhero 咁啊，梗係推介大家睇最近都幾 hit 嘅呢個咩啊？呢個 Flash 啦，即係閃電俠。咁啊，完咗第1季嘅啦，咁啊嚟緊唔記得幾月就開始翻第2季。咁啊，我覺得我對佢嘅評價係遠高於 Arrow 嘅。係啦，咁啊，喺上面打多架交啦，係嘛？既然咁多 Chinatown 癲佬，保家衛國一定要咁做，冇人嘅嘛？哇！咁多機關炮喂，好彩冇飛落去啫。睇下先，睇過。哇！哦 fuck！黐孖筋俾發現咗，走到路，一不小心墮入陷阱。這陷阱，這陷阱，這陷阱，天我預算。睇過先，睇過。哦，簡單啦，跳落去咯，跳啦，快！喂，撳錯掣契弟。撳錯掣下春流。黐孖筋，我想撳拆彈去。
啲人出咗嚟添，街。哇！有位喺度喎。走啦，好嘛？你俾人 spot 到啦。睇下先。咁梗係由最邊個開始啦。今次睇定啲先撳。黐孖筋，想撳 destroy 去同我掉煙霧彈。Oh shit！ 睇我唔到，睇唔到。佢只係睇我唔到。Witner， 咪有人出嚟啦要。喊出嚟。好麻煩。睇唔準時機嚟。喂喂，到架飛機，你老闆咩接力閘？打唔打到佢啊？打唔到。係打到啦，真係忍佢好耐。哇！做咩？有筆喎。拆咗架嬲到。呢個點樣拎啊？攞電佢。係唔知點拎嘅。嗱，有冇再 spot 到啊？飛機頂你啊！成日話我好事啊，話我壞事啊，全部話我好事。拆咗個先，喺度轉嚟轉去嗰個契弟。我講嗰個機關槍，快啊！輕輕鬆鬆，陳子峰。插埋嗰先。Nice。10幾米都做咩？嗰度個遙控，又攞住個遙控，成日都睇電視 ，TVB 都睇，轉台啦契弟。咁呢個唔同，要用飛鏢去拆，唔同型號有唔同處理方法，明唔明？因時制。啊，嗰邊喺嗰邊，哇咁多嘢！打交，有嘢打，打交。喂，有槍喎好似。點解 ？Hello 係我 ，It's me。哇，飛到咁遠，哇好多人。佢啲好似屙字唔出咁。我最憎人啊，背後想打我啦，打我幾錢重？我唔夠快添。冇問題。少年永別你，永別啊！哇！做咩？成塊面都搽晒泥，有咩？扮呢個啊！所以我真係啤啊！即係搽晒塊面係泥，跟住之後去逃避，哇！咁多人去逃避呢個鐵血戰士嘅追殺，係咪？清鬼晒啲 checkpoint 先，我見到啲 checkpoint 就想打爆。哇！啱出嚟。點講？佢會翻生我啲嘅人，黐孖筋嘅。
唔係咁咩？變爆佢要，睇翻。啊 ？They will trigger automatic。我呢個掣先啱。哇！賤人，起身啦！翻身啦！啲鋼鐵聲好真。跟住你有冇睇佢打到反身咗佢會自己翻身？係咪？燈順次序喎。燈問啊！點攞啊契弟？又起身啊！係啲契弟喺度阻住晒，點攞啊？唔攞啊，好煩！你覺得咪樣樣煩啊？周街粗做人先，理得佢。逐啲嚟，費事間行蹤敗露。冇錯，跳翻上去。呢邊喎。呢個之前想攞但唔識攞。算啦，好打交晒。落去啦係嘛？哇！咩嚟㗎？我唔知點做添，踢咗佢，睇唔到。搞掂佢先，唔少人，仲要攞住電，黐線，一定要搞掂佢。點睇？拜拜，唔好阻住我。搞掂，阻住我，打你極力機出，死嘅佢哋，做壞人，做古惑仔，咩肥槍啊，黐孖筋咁。呢個掣做咩㗎？我呢個掣會停到嗰邊嗰個死人機關槍。睇唔到。啊！攞掣爆。入邊呢個。點樣入去呢？兄弟？佢唔出嚟。呢度門啊？嚇唔係。點樣入去啊？煙通否？玻璃否？睇下先。又係呢堆人，呢堆人好難打。
哇！跌咗落水。睇過。有人喺邊應該。係咯，開門啦。嚇！佢唔又冇得入，點入啊咁？你教我啦。喂，兩邊都封住咗，點入啊，大佬？上又入唔到，下又入唔到，咩玩法啊？呢度咧又入唔到，佢封住嗰度，我點入啫？傻啊！自己密封，驚死我打佢咁。點樣可以入去咧？迷路了，都入唔到嘅，跟住又冇窗口入。我咪掉煙霧彈話佢知我喺度啊，咁哈哈出嚟啦。哇！佢慢㗎，掟埋煙霧彈都唔知我喺度啊！你好嘢，你又幾好嘢喎，師傅嚇。Smart 大 U。哎，呢度飛入去係嘛？見到啦。喂，弟弟，匿埋啦！匿埋啦！匿埋！仲想打我？弟弟，搞掂！喂 ，Hello U27A， 多謝你又捧場。咁啊，頭先清咗啲人，頭先又搞掂咗中國城嗰啲壞人啊，獨創方法，咁啊可以上翻我 YouTube 度重溫啦，或者直接喺 Twitch 度即係撳，應該都有得睇。咁啊，又要去翻嗰兩個，唉，都卡過之前呢度嗰兩個機槍咁樣嘅一個陣地呢度，搞唔搞佢喎？好似唔夠打，之前都過唔到。咪就係呢個，係咯，真係夾。咁啊，個煩膠位就係咩咧？佢呢度啊，點講？佢上面有個掣咧，只可以係控到其中一個。嗱，呢度有兩個機槍炮啦，佢只可以控到其中一個，佢唔可以唔可以同一時間控兩個。咁之後我打佢嘅時候，我就會好有機會俾佢打。我都唔知點好。因為呢度跳落去咧，佢又會發現我，即係我冇得逐步。喂，慢咗。我死啦！喂，死啦，走啦！死啦！哇，殘你走！喂，呢度俾你8到啊！麻煩。又要卡了。咦，明明想笠佢啊，笠唔到。哇，見到我契弟。射又唔屌。佢哋仲要全部攞槍㗎，仆街！我睇下佢嗰個炮台轉嘅方向有冇關係先。嗰個唔好理啦，盡量打晒呢邊啲人啦，啲人喺晒。我要搞掂嗰邊部機先。
喂，喊出嚟打人啦！死咯！佢仲喺度打人啦！哎呀，咁啊，我諗到計嘅。頭先其實我快啲就可以撳掣，撳快啲就可以飛落去啦。時有一斬咗黃燈，可以老笠佢，老笠佢就唔會俾人發現。至少我可以即刻巴低幾個，易打好多。咁啊唔緊要啦。喂，冇掉落去。老驚呢？我覺得係可以飛落一層。喂，機槍做乜肥咗？喂，個機槍咁醒嘅，即係我係要嘗試老笠咗嗰個，咁我就會易打啲。就再唔係掉個煙霧彈喺嗰邊，咁個機槍就未必瞄到我。揾下來佢出去啦，再試。而家要諗方法落層先，好麻煩，因為落層。攞層易啲。啊唔得喎，我係要，我明。呢度我整咗一個 hit 咗佢先。等先。跟住上去。喂，咁都見到我。我頂唔到啲血量。哇！追到上嚟啊！支炮好麻煩。有咩涼炒呢？真係。啊！嘗試飛落嘅時候攞飛鏢標死3個先，咁咪有機會啦。3點啊，幫唔到啲咩？嗱，1、2、3、4。飛鏢。貓似。等陣先，我而家起柯城，先 hit 咗佢，跟住之後標2個最遠嘅，跟住之後再唔好等啊，標2個。走！哇，走咗過嚟嘅喂，走！哇，仲射緊啊！哇，緊急脫離真係，都做到下嘢頭先。睇下嗰邊剩翻一個，好似死唔去喎，仆街！係咯，死唔去喎。睇過今次點啊？仲係咁多個，死1個啫。
咁跟住梗係 head 嗰部啦。咁啊，咁樣啦 ，head 嗰部。飛鏢。邊有飛鏢？帽子。喂！唔得喎，原來係即係嗰支炮係好麻。It's been a long rivalry, Bat, but this is the only way it could end. 定係可以掉煙霧彈落去先呢？可能會更加好喎。試下先，應該總有方法嘅。哇！仲醒上嚟，傻你媽！極速走佬大法。喂！仲醒上嚟。哇！黐線黐線，射到我呢個角度。喂喂，傻個！走到咁遠仲扣緊我血，黐孖筋。匿埋先。即係冧咗一個又先。睇個先。喂！哎呀，我唔記得整支槍。哎呀，唔記得整停部機。好煩。部機係煩到。唉，不如唔好理佢住，真係唔係辦法。主線再拿。哦，睇唔明個主線嗰粒嘢喺邊度拎啊嘛？呢度啦，10幾米就揾唔到之後點樣去？上一層照計啦，係啊，跟住我上一層揾唔到上次。呢部機係咪呢部機？個人唱 ，nice 係呢部機啊！上次揾唔到，用啊，唔得。繼續主線啊，唔理嗰啲契弟，揾機會再突佢。靠你啦，重新搞掂咗啦。咁啊 ，Oracle 上集發現就冇死啦，咁啊喺佢從呢個稻草人身上救咗佢，咁但係咧高登仔就俾稻草人捉咗。咁啊，今集應該有機會再次去拯救稻草人，高登拯救高登仔嘅，因為都拯救咗佢一大輪嘅之前。咩嚟㗎呢個 ？Investigate the Lady of
Jack Ryder's been investigating something dangerous. It drew him to the Lady of Gotham. I should track him down. This won't end with a Pulitzer. 哇，好快啫喎，隔離近到不得了。哇，雷電交加，冇人冇人，未有人，未見有人。哇，唔係喎，成堆人喎。我哋巴低晒嚟嘅。My dear brethren, we are gathered here in honor of the one true Father. He who blesseth our lives with light when we are surrounded by darkness. He who moistens the parched earth with rain when we are thirsty. He who slayeth the wicked and evil for... 點救佢？ Who dares disrupt this ritual? Batman, is that you? Get me 哇！ out 佢 of here! 做咩？宗教員喺度祭典啊！想殺咗阿 Ryder。Ryder 係咪好似係嗰班仔啲同事黐孖筋？呢條友叫 Blackfire 黑火燒咗。哇！竟然咁，易打啦！呢啲冇武器嘅，冇武器真係好易打，認真。喂，契弟出槍嘅。想開槍，冇時間啦，倒數緊啦，我要快。加速。喂，喂，唔係啩？黃色呢個狗真係，做咩哈利路亞啫佢？我唔想寫一次啫，哈利路亞，啲邪教，異端分子。喂，我諗出技佢哋。喂，我出技㗎諗住。出咗技。威咩打到我？哇！喊出嚟！冇死啊！啲電腦，喂！佢啲片手快到一黃色即刻片咗嚟。
We've got him right where we. 我開槍都唔夠佢快，要即刻 space， 唔可以諗，一諗佢都戒咗落嚟。好快嘅，佢啲片手快過啲忍者點樣？ Gathered here in honor of the one true Father. Who 唉，又要 dares 見到 disrupt Blackfire this ritual? 點啊 Ritual， Batman, is that 佢 you? 加埋啲邪教知識， This is 我用救你 sacred Rider， ground, heathen. You do not 已經 belong 第3次 here. 啊，一定過， But God has sent 冇第 you 4次 so 一 that I 定， may bathe in your blood 隻 too. Danny My children, 係啦， the 好 devil 似玩一啲 clad Dead in black. Rising 咁樣以一敵8， Lay him where he 無 stands. 雙遊戲，屌對班契弟一定打我，又好有人打我。 用咗添。喂，逼咗埋牆。哇！旋風腿，又俾佢片中。你和藍色都冇所謂，我反擊你。呢仆街仔出黃色，又你黃色，黃色先最煩。喂，我死就快。喂，喂，佢黃色嗰啲快到仆街，一埋嚟就吉我一下，啲匕首。 Hallelujah! Hallelujah! The wicked demon has been slain. 唉，行出 Join me, children, and let 第 us 4次， rejoice in his eternal 遊戲競猜 damnation. 第幾次過？我咧就充滿信心，10次之後一定過。係而家第4次啦，而家準備第4次以下。降落去個中心度，嚟咗，冇問題。 Who dares disrupt this ritual? Batman, is that you? Get me out of here! This 避到。準備 space， 走啊！見到即走，見到黃色即走，被派到添，走，避到靚。 賤人出刀，哇走！走啊！唔好俾佢片中啊！ 哇走！爭啲俾佢片中，一隻蟹已經片中咗其實。又係呢個人。哇走！哇！走啊契弟！邊個話要10次？第4次搞掂。10次嚇嚇你嘅啫。 點樣整啊？點樣整啊？點樣整啊？
我知啊。停晒，搞掂。搏佢啦，仲講對白。點啊 Blackfire 啊？小子唔卡，老夫就是不卡，不卡關。咦做咩？直接飛咗嘅。咦現金喎，喂蝦現金。已經捉咗佢返嚟啦，繼續。都費事同佢講咁多廢話。我應該冇撳咗飛喎，自己飛咗。劇情。呢啲咁嘅神棍，即係講上係一個奸角都講唔上，你都算唔算係？好心佢啦 ，The Culture 解錯咗。哇，輕輕鬆鬆又救咗 Ryder。咦？繼續啦。GCPD 百幾米好快啊！所以其實個城市真係好細，尤其蝙蝠俠嘅飛嘅移動力啦，同埋嗰個蝙蝠車，搞掂。我仲叫嗰架車出嚟添，撳錯掣，哈哈。佢又唔撞頂嗰下得意喎，佢又唔撞頂嗰跳上去。因為我見過人哋入蝙蝠車咧係會錯到切出嚟，即係譬如喺空中會上咗架車咯，即係架車喺空中出現。咦？佢係咪要咩啊 ？What the？ 我入去 The fuck？ 又係啲 good luck 咩 good job 啊？喂，成班嚇〜搞屎棍啊！地盤佬咁啊做到，咁啊叫奸角啊！咁啊全部流來嘅啫嘛，喂 J 出嚟仔抽啊嚇！啊，我記得啦，佢係嗰個自以為好醒嘅一個新聞報導員啊，即係唔係新聞嗰啲記者，即係所謂啊揭露社會真相啊，但係將自己身陷險境啊，不惜一切，但係自以為好聰明嗰啲人，佢係諗住冇事喎自己會，而唔係話諗住犧牲嗰啲人。咁啊！呢啲真係死咗都唔好救，嘥個時間。我 send 咗 copy 好威威嘅，我拍咗一段頭條新聞啊 ，send 咗 copy 啊咁樣，哇！真係你真係屎 Q 彈。咁啊，例牌都要同呢個啦，呢個死肥佬由頭監到，即係呢度基本上有一次冇乜人，得呢個死肥佬，呢個光頭佬。咁啊，佢由頭揾到落尾嘅真係，數夠石。冇問題啊，主線已經卡我唔到啦。呢做乜嘢？我漏咗整嘢咩？我好似漏咗講嘢，應該係。這樣子的話應該係。Meet， 哎呀 ，Oracle，sorry。而家要同阿 Oracle 傾個偈先。Oracle， my lovely Oracle。咁啊，睇高佬仔喺咪度？啊，黐線，高佬仔俾人捉，佢都喺度。咁啊 ，cash 啦，頭先門口嗰個。冇套嘅。Hi Oracle。咁啊都好嘅，喺公安呢度咁啊，俾人佔領或者俾人捉嘅機會係低少少啦。只要有一個人保護佢，但係唔係喎，對方攻到嚟呢度可能。係嘛？攻到嚟呢度啊對面。咦，應該出坦克咯又。啱啦，出坦克啦，小弟又要開戰啊，真係一擊落。有睇過我玩坦克戰嘅都知我係勇於同人哋入中路啊，左右搏拳嘅，絕對唔會畏懼嘅一個玩法嚟嘅。我見有啲人玩坦克戰就匿埋一邊啦，咁啊揾個好啲嘅位匿咁啊，逐一擊落。咁我啊唔係嘅，我係同一時間避開晒所有對方嘅炮彈㗎嘛，將對方擊落。
呢啲係真漢子玩法，即係唔係講笑，唔係人人做到。因為我咪行錯地方，呢又好似又唔係。好似真係行錯位。啊，亂行，行咗去證物房。係啊。死人玻璃。隔離車嚟門口。這邊才是哦。又要見呢班流浪。唉，收咗幾錢啊嚇？你俾人擺晒上台啦！你班流浪，俾人利用啊！你哋都係想葛咸城唔好咋，你俾人利用咗咋？咦？full lockdown，oh shit，入到嚟嚇，Honor Deska，咁點話直接打？我扯咗咁少啊！鬼佢直接爆喎！哦，有電。啱出嚟，俾人搏咗下。哇，好難睇啲色，睇唔到。打死個 medic 先。咁就流咯。打死個 medic。哇，走！好辣咗你啊，契弟。medic 啊 ，medic 啊 ，medic 啊！哇，喊出嚟！射你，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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埋你！喊出嚟！喂，走到。呢個係你啊，行埋邊啊！走到。太聰明！哇，喊出嚟！我諗住打佢，原本唔諗住打佢。喂，唔好成日從後打我！喊出嚟，又中一下。咦，咁咪得咯？頭先冇諗到添。打完兩件，匿埋一邊，契弟。頭先仲喺度等我埋身肉搏，冇諗過用招開車搞掂。睇唔到架車泊咗喺度，搞掂，輕鬆。嚇？你出去開翻個電，點樣開啊？睇唔到啊！呢度點出去？邊有得出去啊？係 strong hook dead， 哦得啦，攞個車拉爆佢啦，真係。竟然係咁樣。扯Joker 算 J 數啦，你嚇我唔到。你喺邊度出嚟我都唔會嚇到。睇先有冇人啊？一定有啦，咁好死冇人，我唔信啦。咁行。上去。好啊。冬至來。未㗎？唔係。到未啊？契弟。誒？冇人。哇！唔係啩，大大。哇！咁多啊！哼。睇我表演一間真係。看我表演，沒有問題。哇！炮轟緊喎。
棟樓可以冧得㗎咯喎，其實已經。不如直接等佢炸爆道門，跟住我架車開出嚟肥佢就唔得咯。使乜咁麻煩？你一棟樓冧得㗎咯喎，其實。我仲出去做乜鬼咧？仲出去咩？開翻個 generator， 跟住開道閘做乜鬼？使鬼咩咧？對面炸爆。所以咧，嚇？唔係啩？你想點啊？點樣 remote 啊？ The target's out of range. Obliterated, and the lives of all that cower within its wall. The target's out of range. 我應該點啊？The drone sensors are temporarily disabled, but I can only hack one at a time. So the previous drone will be back online. 我係唔知個 generator 喺邊啊！推返過去先，200幾米，150米。喺邊啊 ？generator。Oracle, the generator's destroyed. Damn it. 嚇！爆咗大佬！ There's a backup in the underground parking garage, but it should have come online. On my way. 真係無 Looks 謂 like the parking 整乜 garage 鬼啫？ entrance 直 below 接 was jammed open. 攞架車炸爆道門，跟住肥佢哋咪得咯。對面啲小工入嚟㗎啦。喺邊啊？落去啊！應該去啊！點樣去啊？睇唔到。有得落去㗎？喺下面。睇唔明。點樣落去話 ？Stop parking garage to power。41、43呢度？唔係，冇門開喎。係咪其實係去返上面頭先我入嚟嗰度？點算？我睇唔到啲黃色嘅東西喎，除咗啲車之外。哇！炸緊喎，大佬！ I should power up the generator to get the Batmobile out of GCPD. 我知邊度入嚟啊！我唔知點做喎，呢度真係。呢度？呢個唔係㗎。好似又唔係。我點樣落去嗰個地底位？睇唔透。睇唔透喎，師傅。唔驚嘅，死啦死啦！
只要落得乜㗎？啊，落到㗎。喂，嗰個飛機發現咗我，契弟。吓？係咪注定咁樣㗎？其實我唔理解喎。佢又唔係話我死喎。啊，即係當我死啊！我諗劇情點樣落去啊？20幾米係咯，呢度落嘅啫喎，真係。哦，咁樣嘅。喂，跑啦！打啲冇電嘅先。哇！喊出，好啦勁。哇！實力。喂！喂！大鑊！都 easy 嘅，揾得好啊！我就死啦！哇，冇事。喂，射唔到去。走啊！避到。搞掂咩？哇！搞唔掂。點樣撳啊？哇！咁啊？喂，有一次？哦，明啦，即係控 space 就可以出到啦。明，拜。其實唔難啊。係啊，搞掂。The backup generator is online. Good. Let's get you out there. Head to the car and I'll. 快啲開車啊！ No way. 咩啊 ？Shit！ Vulnerability in the militia's network. Idiots. I think I can hijack their drones. 可以 high 咗佢哋咁勁 Get ready for a fight.，get ready 啊！好啊，稍等一陣啊！請等等。
好啦，翻嚟啦，稍等啦。好啊，咁準備我哋坦克大戰，照計就真係咁，冇理由無啦啦啲坦克自己收皮嘅。邊度？喂，站啊！咦，仲有草，草唔到。吻下來，豁出去。Ready 啊，未驚過。你可唔可以用道門新，即係開閘山閘嗰個位玩？哇！哇！睇唔到。出去打好打啲。我 hijack 咗，咁易打。哇！喊出嚟撞咗。我睇唔到，喺邊啊？我想自己打，我想自己打晒佢。你炮！冇問題啦，呢架聲嘢。自己打，冇問題，一定唔卡。喺邊啊？喺邊啊？睇唔到喺邊啊？喺邊啊？喺邊啊？哇！搞掂。其實我傾向自己打，不過冇計，佢劇情需要。唔到我大展身手啊，其實。佢咪想上面落啊嘛，契弟。佢即刻上天台。好。冇問題啊，邊一個？快！冇問題。
冇問題。喂，唔好阻住我。打晒先，新嚟啲好易打。喂，中咗條，救命！中咗 ，shit！ 中咗。哇！攞電，好狗，即刻閃！哦 shit！ 撳錯掣，哎呀，撳錯咗。我想撳 space 撳咗，做乜又掣？好笑呢個劇情。我知唔到佢入去屠城，屠殺公安。哎呀，應該要過啊先一次，唔緊要，今次一定過。咁啊，都係嗰個攻略啦，盡量唔好打大佬啦，即係打流羅先啦，會好啲。撳出嚟，6 冇問題。打嗰個 ，yes。喊出嚟。又中咗拳，唉大鑊！中埋。哇！避到。喂，喊出嚟，做乜嘢姐姐？邊個 subscribe 咗？定係咩啊 ？follow 咗我 ，tell 特登。哇！喊出嚟，電腦吔屎啊！喂唔好，呀擋得靚。哇！又你，大鑊，避唔到。哎呀，大鑊又撳錯掣。哇！電我，喊出，衝咗埋個，又攞住電嘅大佬度。唉，Oracle 又要死。喊出來。應該頭先呢啲聲係唔知邊個 follow 咗定係 subscribe 咗。我睇唔到喊出嚟。我以為我自己都會 show， 冇 show。睇嚟我應該教啲 setting 有啲問題，未教好。咁啊，多謝你先。衝啊！哇！喊出嚟，咁錯掣。喊出嚟，射唔到佢。哇！拗翻轉頭。
哇咩？又坐緊電喎，大佬，想打我。係啊，連環拳，唔好阻住連環拳啊！哎呀，俾你打一下。唉，中咗，喊出嚟。咩敵咩敵，打呢個咩敵？唔好阻住我啊！哇，追住我嚟！哇，冇問題。啊！有電腦追打你，喂，撳到，唉，避唔到，就快死啦！唉，死我！頑強意志頂住，拉打，哇！避到，得唔得？得唔得？喂呀 ，space 唔到啊！避到下依下就掂啦，翻又打隻，卡兩三次，冇事冇事，通常第4次係過，永遠都係咁。冇問題，呵呵。咁啊，大家可以多啲留言啊，我隨時睇到嘅。因為我開住個電腦，唔係開住電腦黐線，弊話開住個手機啊，我睇到你留言嘅，咁啊，你哋可以多啲留言啦。譬如你話喂卡幾多次好閒咯喎，即係唔掂做第個任啦咁樣，都得㗎。我已經發現咗我啦。走。依下 space 比較好屈，好屈。好，哇！喂，唔好阻住我啦，好唔好？逐個阻住我。係被攬中。我想而家就右鍵同 Space 一齊近，睇下判定到邊個都好。哇！哇！喊出嚟！想救人，
哎呀，差點俾打中。咩敵食屎啊！靚，哇走，碌到。走走。哇，咩玩法？哎呀，通常就好煩，第一班之後就第二班嗰下煩。唉，冇事啊，我係講下次一定係第4次，一定夠。點睇？一定係咁樣。等陣啊，好啦 ，OK 啦。搞掂。喂喂喂喂！攞電啊！攞電啊！搞掂個大佬先。想救人，個送死啊！啱晒我口味。喂，喊出嚟避到。我都係唔會俾你救人，契弟。冇晒電啦，我已經唔哇，已經唔驚你哋啦。而家基本上有出反擊型啊，冇晒電腦。哇！冇問題。哇！冚出嚟！哇！冇啊！我就贏㗎啦！哇！我又制咗，就贏啦！喊出嚟！How come? How come, bitch? How come? 哎呀！ Batman, I've got control of the security and utility systems on the rooftop. I can take the bastards out. You just set them up. You hear that? Fighting stopped. He's coming! Damn it! What the hell are you doing? 888 5連8。喂，救我啦血！我走。哇！出嚟，中咗大佬一拳，又中咗一盾。哇！避到避，喂 ，shit！
冇乜血啦已經。我死啦！我死啦！我死硬住，咁低血。暫時唔死，但我唔樂觀，有得建設喎。哇死啦！撳錯掣。哇！從後打我戰人。哇！電親我電親。哇！大鑊！好緊張，好緊張。唉，避唔到。我避都最差，所以我盡可能都碌走。啊！主要係頭先開始打個大佬，俾電咗幾下，跟住嘥好多血。哦，combo 唔純熟，出咗事喺度，嘥好多血。哎呀，撳唔到 space，眼腳打捉我，喐我，唔好阻住啊！邊個阻住我打邊個？唉，喊出嚟救咗大佬俾佢。俾佢 combo 到，救人，走，哇！好危險啊！哇！搞掂一個，喂，俾攔到，咁都攔到，大鑊冇咗血，碌走，碌走，究極碌走，哇死啦我！哇我死啦！唉，振作，可唔可以卡到嘅？振作，振作啊！